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晨啊！咁今日呢 Jackie 仔就嚟到中山嘅博愛七路遠洋上東新天地呢個樓盤。嗱，咁呢個樓盤呢，相信有留意開中山即係比較早嘅嗰啲觀眾朋友呢，對於呢個項目應該都有所耳聞㗎啦。咁點解之前我哋一路都冇點嚟推薦呢個樓盤呢？因為之前呢度嘅價錢咧講緊都要2萬幾嘅，咁佢依家咧就清盤價錢咧就做緊優惠，依家價錢咧都講緊係均價12000，帶埋精裝修咁樣個狀態咧喺度清盤嘅嚇。咁我哋依家咧所處嘅位置就會係喺售樓部個門口啦。咁依家樓下嘅呢條商業街就已經係全部咧都已經係開晒業狀態嘅。你包括有錢大媽啊、生鮮超市啊、啲酒館啊、美容店啊、飛髮鋪啊，呢啲民生嘅呢，基本上都已經開晒。即係話你返到嚟呢度呢，你喺樓下你就可以解決到你日常所需嘅一啲嘢啦。咁除咗喺呢度呢，嗱，咁我哋門口呢條呢就係博愛七路啦。我哋往東邊走呢，就會係去到深圳嘅。如果我哋揸車30分鐘可以去到深圳嘅機場同埋寶安嗰邊嘅一個區域啦。嗱，咁依家往西邊行呢，就會係接駁翻中山嘅主城區啦。你包括去到我哋嘅利和商圈啦、Coco City 商圈啦，同埋富逸城商圈啦，呢啲咁樣比較著名嘅本土商場呢，都係十分之近嘅。所以喺呢度呢，你對於你日常嘅一個需求啊、商業需求啊，係完全可以滿足到。咁同埋就係喺博愛七路呢度呢，因為依家賣緊嘅就唔係靠路邊嘅，而係我哋喺小區入邊嘅嗰啲單位啦。所以喺呢度係有一個好安靜、好舒適嘅一個居住環境。跟住你去到附近嘅嗰啲商圈呢嘅車程都係10分鐘之內，你可以解決晒生活上任何嘅需求。咁除咗我哋呢度嘅一個商業情況之外呢，喺呢度嘅一個交通都係十分之便利嘅喎。嗱，咁除咗係啱先所講嘅呢條博愛七路啦，我哋往前5分鐘就可以上到我哋中山嘅主城區高速出入口，可以去到深圳啦、珠三角嘅各大城市，都係1個鐘內可以去到。咁跟住呢，喺我哋樓下都會有呢個叫做直通巴士返到香港嘅，喺屋苑出嚟樓下就可以有車搭啦。咁跟住呢，就仲有我哋呢邊嘅一個中山候機樓啦。咁喺呢個中山候機樓呢，佢有接駁喺大灣區嘅5大機場，都會有巴士呢接送你去候機啊，同埋辦理登機手續都可以喺呢度搞掂嘅。嗱，咁除咗係呢啲去得比較遠嘅交通啦，咁我哋喺當地，即係我哋啱先所講嘅喺呢度自駕，我哋譬如話去中山嘅各個區域啊，譬如話去馬鞍島啦、市區啦，呢啲揸車過去都係講緊10零20分鐘就可以完全覆蓋到嘅。因為喺呢度往前少少呢，即係我哋揸車過去，其實都係3分鐘到，你就可以接駁翻我哋嘅翠亨快線。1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翠亨新區馬鞍島嗰邊啦。嗱，咁喺呢度呢，佢有咁優勝嘅交通之餘呢，依家做緊呢個清盤嘅價錢呢，就可以講係話係性價比10分之高啦。咁呢個樓盤呢，即係遠洋新天地，喺成個中山嘅一個圈子入邊呢，都係十分之出名嘅。因為喺19年呢，呢個樓盤嘅一個園林設計就係攞獎嘅，係詹天佑一個園林設計獎，包括佢成個園林入邊呢，都係非常之多嗰啲名貴樹種啊，你好似羅漢松啦，同埋好多噏唔出名嘅，但係佢好值錢嘅，因為 Jackie 嘅文化有限啦，所以入邊好多嗰啲話咩名貴植物呢，就一一介紹唔到俾你聽。嗱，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我哋行呢度呢，一路行一路同大家去介紹下。嗱，咁依家呢度呢，就會係佢成個小區嘅一個入戶大門啦。
咁呢個呢係屬於北門嘅。嗱，咁我哋可以見到由一入嚟呢就會有一個水景啦。咁佢呢度係設計到有3重嘅一個大門景觀嘅。我哋喺呢度一入嚟呢度，首先有個水景啦。廣東人就基本上都係以水為財嘅。咁一入嚟呢，呢度就會係成個小區主出入口。咁喺呢度呢，佢有一個無障礙通道啦，同埋喺嗰邊嘅一個樓梯上去嘅，即係寓意係步步高升嘅嚇。嗱，咁再入嚟喺呢度呢，我哋就仲有一個咁樣嘅疊泉水景。嗱，咁喺呢度呢，我哋鏡頭轉翻去。嗱，成個一入到嚟小區呢，係一個好即係點樣去形容呢？好高大上嘅感覺啦嚇。咁係包括依家你見到嘅呢一圈，其實都已經係收咗樓有5年嘅時間㗎啦。喺呢度你冇錯啊，你見到嘅呢一紮呢，係已經收咗樓5年㗎啦。因為佢呢度嘅呢啲外牆呢，就全部會係用翻嗰個白兔牌嘅嗰啲外牆磚呢，一粒粒嗰種外牆磚咁黐翻上去嘅，就唔同依家好多新式樓盤外牆係噴嗰種油漆啦、仿石漆啦，咁樣嗰啲就易舊啲嘅。所以雖然話呢個小區外牆呢，你見到嘅灰灰沉沉，但係佢呢個係外牆嘅選嘅嗰個顏色呢，係呢一個。但係其實你一入到嚟眼，即係本人嚟到之外呢，你睇到嘅其實係好新淨嘅呢個樓，呢個小區啲樣。喺呢個小區呢，佢嘅即係我哋眼見到其實係好多綠化，因為成個小區嘅一個綠化佔比呢去到43%啊！依家市面上基本上好多話講緊係30%、35%嘅綠化呢，就已經講話好高㗎啦。但係呢度我哋入到嚟眼見真係全部都係啲綠化咯，同埋啲草地啊、啲樹木啊都保養得非常之好咯。因為佢呢度嘅物業呢，就會都係用翻遠洋嘅一個物業。遠洋呢都係一個央企啦，咁佢對於呢啲自己小區嘅物業維護啊各方面都做得係非常之好嘅。嗱，你好似我哋見到呢啲地面呢，都非常之乾淨。我哋依家所處嘅呢邊呢，係成個小區嘅1期。咁1期呢邊啱先都講到啦，呢度其實已經係收咗樓有5年以上嘅時間。1期呢邊，咁我哋見到呢啲咁嘅草地呢，同埋各方面呢都係 keep 得好靚嘅。嗱，入嚟呢，呢個就會係成個小區嘅泳池啦。咁佢呢個泳池呢，都係叫做有啲設計喺度啦。佢係有一個鋼琴式嘅咁樣嘅設計，包括呢個泳池嘅一個闊度啊、長度啊，都係比較大嘅。但係因為依家係冬天啦，所以佢就冇開嘅。即係我哋見到呢啲咁嘅環形跑道呢，即係成個小區入邊都有3條，因為佢呢度呢，加埋佢即係咁樣圍住呢一圈呢，有3期嘅，分3期嚟開發，所以佢每一期就會有一條呢個塑膠跑道，即係圍住行嘅。咁啊，你如果係其中一期咁，你跑一圈呢，嗰個路程大約就會係1公里左右。咁你平時落樓跑翻2-3圈，咁你一日嘅運動量就足夠啦。嗱，咁我哋依家行到呢邊呢，呢度就係2期啦。咁我哋呢度呢，佢都係咁樣一個圍合式嘅小區花園啦。嗱，咁呢一個呢會係2期呢邊嘅一個獨立出入口啦。喺呢度會有車嘅出入同埋人行出入都可以嘅。我哋依家就嚟到呢個20棟嘅實體樓呢度啦。依家呢度呢就係樓下嘅lobby 位啦。佢呢度都會有嗰啲安防系統啊之類嗰啲嚇。咁呢度呢就2梯4伙嘅。我哋嘅示範單位呢就做咗喺2樓。我哋依家上去睇下。OK， 我哋依家呢上到嚟2樓嘅示範單位。嗱，你見到佢呢啲咁嘅公區呢，你眼見到嘅呢啲位置全部都係黐晒瓷磚嘅，所以呢啲呢對於整體嘅一個持久性呢
非常之唔錯嘅。我哋依家嚟到睇嘅呢邊呢一個呢，佢就會係我哋一個呢一座20座最大嘅戶型，就會係125平嘅3房2廁嘅單位啦。嗱，咁首先一入嚟呢度介紹呢，我哋嘅呢個一入嚟呢個門，佢都係一個比較厚、比較重嘅一個裝甲防火門，係雷士嘅一個牌子嘅入戶門啦。咁呢啲門咧配備埋有呢個智能密碼鎖、密碼、指紋、拍卡、鎖匙都可以嘅。咁跟住一入到嚟呢個咧，其實就已經係你買落嚟嘅一個收樓標準啦。咁入嚟呢度咧，呢個鞋櫃呢個都係做好俾你噶啦。呢啲都係一個品牌嘅一個用料嚟嘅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咧，佢就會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啦。咁包括呢邊咧，佢嘅一個騎樓嘅闊度咧，都係比較闊落嘅嚇。咁我哋呢度咧，成個廳嘅一個開間，呢隻磚咧，佢就會係60乘1.2米嘅，1塊、2塊、3塊、4塊、5塊、6塊，就有4米嘅一個開間嘅闊度啦。咁呢啲咧喺125平入邊咧，嗰個開間都算係比較闊噶啦。包括呢啲天花啊，呢啲都係做好晒嘅。咁啊，交樓咧就連埋呢個叫做冷氣都做埋嘅。冷氣配備嘅咧就會係我哋嘅一個日立空調啦。咁呢啲咁嘅所有嘅呢啲咁嘅燈光，即係呢啲燈掣咧，就全部會係用嘅雷士照明。呢啲都係一個品牌位嚟嘅。跟住我哋再睇埋呢個廚房啦。嗱，呢個廚房咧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，一個 L 型嘅廚房啦。咁我哋入邊交樓俾你嘅會有啲咩品牌啊，同埋啲點樣嘅配置俾你咧？嗱，我一一同你介紹下。嗱，呢度咧預留咗個雙開門嘅雪櫃位俾你。咁呢啲咧就後期自己買啦。咁跟住呢度咧一個 L 型嘅廚房，廚櫃、油煙機、爐頭同埋洗碗機呢啲係交付俾你嘅標準啦。咁呢啲咧都係一個德國寶嘅品牌啦，都係比較大嘅牌子嚟嘅。咁跟住呢個洗碗機咧，呢啲係全部交付標準。正常嗰啲交付俾你咧，佢就會係消毒碗櫃啦。咁呢度佢交付嘅標準就相對比較高啦。咁跟住咧就仲有係呢個我哋嘅安吉爾直飲水嘅一個飲水機，呢啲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咁跟住啦，仲有呢啲龍頭啊，佢就會係高儀嘅一個潔具，呢啲交樓標準係十分之高㗎。嗱，咁我哋跟住咧再睇埋我哋嘅呢邊休息區啦。咁成個戶型咧，佢嘅佈局佢就會係3房2廁啦。咁實入嚟呢度咧就會係一個公用洗手間。咁呢啲嘅間隔咧都係比較寬闊㗎。嗱，咁跟住呢邊咧就會係2間客房啦。咁呢啲房間嘅交付咧都會係木地板。咁跟住好似燈具啊呢啲咧都配埋嘅，燈具、冷氣都係有嘅。最收尾咧就係我哋嘅呢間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佢原本呢度咧係有一個 L 型嘅一個飄窗啦，即係窗台啦。咁呢度係可以駁嘅，駁埋咧，咁成間房嘅空間就再闊落啲啦。嗱，咁跟住嚟到呢邊咧，衣櫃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呢度咧會有個趟門，呢啲咧開發商都同你做埋。咁你其實呢啲咧就自己再買翻啲簡單嘅家私電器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咁呢個就係主人房入邊嘅套廁啦。咁你好似呢啲智能馬桶啊，呢啲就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呢邊呢個戶型咧，佢就會係87方嘅3房2廁嘅單位。咁呢度拍住嘅2個單位咧，其實都係同樣嘅戶型啊。咁OK 都係交樓標準一樣啦。首先入戶門咧就係一個裝甲門，咁跟住就智能嘅密碼鎖。咁入到嚟咧，呢個係87平嘅，不過佢有一個
點呢，佢就係3房嘅，3房1廁，佢就做唔到2廁，但係佢成個廳嘅一個開間同埋一個空間呢，都係比較闊嘅。咁我哋出埋露台呢，因為呢一棟呢，你無論係前邊又好，後邊又好，望到嘅全部都係咁樣嘅一個園林景觀。因為呢度呢，成個綠化都去到成40幾個% 咧，所以喺呢度你就算係我哋依家喺2樓，其實望翻出去嘅嗰個感覺呢，都十分之唔錯嘅。嗱，嚟到呢邊呢，再睇埋廚房啦。咁87平嘅廚房呢，俾到你嘅一個間隔都係唔細嘅，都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啦。咁包括洗碗機啊、爐頭啊、油煙機啊呢啲櫃啊，就全部都做埋俾你嘅。咁基本上都係買翻啲簡單嘅家私電器就可以入住噶啦。依家呢一個單位呢，總價都大概係100萬內，你就可以攞低噶啦。而且呢，依家開發商佢對於清尾呢，可以做緊一個叫做低首期，5萬蚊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啦。咁呢個單位呢，佢加埋係3房2廁啦。咁呢個房呢，佢係3房1廁 ，sorry。咁佢呢個呢，呢間房佢係喺呢度呢，佢就送咗半間房俾你嘅。所以呢度你如果係買呢，你合同上面同你簽就會係2房1廁嘅。嗱，咁跟住呢度呢，就係佢嘅主人房啦。你可以見到87平，咁佢成個空間呢，都係完全唔細嘅喎。嗱，咁你包括呢啲咁嘅衣櫃啊、冷氣啊呢啲呢，都全部係交付標準。你對於你後期呢啲基本上你買落嚟唔使點執嘅啦，你就係簡單買啲家私電器就可以入住啦。嗱，咁我哋成個樓盤呢度呢，佢依家主要 sell 緊嘅就係87啦，同埋125呢2個戶型嘅。咁我哋2個戶型呢，就拍咗俾大家睇啦。咁如果係大家對於呢個樓盤有興趣嘅呢，可以喺後台嗰度私信翻 Jackie 或者係私信 Sandy 呢，獲取更多嘅一個樓盤資訊啦，或者係我哋可以安排架專車喺香港車你上到嚟，我哋實地去睇樓嘅。咁我哋呢期就拍到呢度啦，拜拜。